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嚇。咁有一段時間冇見啦，咁我舊年又翻過香港嚇，咁翻去述職又大約2-3個月嘅時間。咁咧今年應該第一次喺當中講到，可能有啲人係第一次見我嚇。咁我係香港人嚇，你聽我口音就唔似本地人啦。咁咧依家喺個母親節、父親節之間嘅時間啦，下個主日就係父親節，咁啊好想咧藉著一啲關於家庭嘅信息同大家分享。咁呢個講題叫做三代屬靈人，咁係箴言嘅記載喺第4章嘅1至9節。其實咧喺呢個年間咧，父母親嘅角色咧都比較刻板被定型咗啦。父親好多時咧都被定性為乜嘢咧？一個叫做處理家庭收入嘅問題啦。就算我哋話一啲叫做好男人嘅新款嘅好男人咧，其實都係屬少數啦，可能陪玩少少嘅情況，但真正喺家庭入邊發揮好大嘅教導作用唔係好強啦。你見個圖畫就係個父親節父親節另外就係一個叫提款機嘅爸爸咁我都聽過個少年人咁樣提到嘅，爸爸淨係俾錢我好啦，唔好講咁多嘢咁另外咧，作為母親嘅係咪好啲咧？有陣時話都唔係咁容易嘅。原來作為母親咧，我哋都話好多時關注喺仔女嘅生涯規劃上面，即係話佢由人生開始讀乜嘢書，點樣揾好工點樣可以令佢有好嘅出路，呢啲都係母親所擔心嘅。呢個成為一個家庭好核心嘅關鍵，亦都係一個親子關係嘅張力。我哋話父母親嘅形象好多時都被刻板定性框喺呢兩個框架入邊啦。但我哋話其實仲有好多好緊要嘅嘢應該我哋要做嘅。今日我哋藉著聖經一齊去睇下，俾我哋有咩提醒。箴言咧，其實1至9章咧係一個好關鍵嘅，對於整卷書嚟講咧，一個好關鍵嘅一個主題帶出嚟，就係一個所謂選擇智慧啦。有兩條嘅道路，佢用擬人法嘅方式咧，以智慧同淫婦咧嚟比喻啦。所謂嘅走向耶和華嘅道路，與選擇我哋自己嘅惡人嘅道路。咁呢兩個選擇擺喺1至9章，正好一個交叉平衡嘅結構咧。我哋睇到喺中間嗰個 D 嘅部分咧正路直路呢兩個3、4章嘅部分咧，就係整段經文嘅核心中央部分啦。呢度我哋睇到咧，佢正好係呢段經文一個好關鍵嘅重點。如果我哋話第3、第4章咧個主題係相似嘅，我哋話有咩分別咧？第3章我哋話咧，主要講到一啲指引一個叫做管教嘅，從耶和華而嚟嘅。但係去到第4章嘅部分咧，突然間就好少提到耶和華點樣管教指示我哋。調翻轉嘅，我哋話第3章係點樣咧？就係從上而下，神俾我哋嘅一啲嘅啟示，俾我哋一啲嘅指向。但係第4章係點樣咧？就係從下而上，我哋作為一個父親喺地上，我哋嘅經驗點樣去幫到我哋觀察、指引我哋嘅孩子走一條正路。我哋話就係一個從神而嚟，從我哋嘅自我反省嘅角度兩方面去睇啦。咁今日我哋會睇嘅係第4章嘅部分，而第4章嘅部分咧有3個段落啦。第一個就係關於用盡一切得着智慧，智慧有如賢德嘅妻子一樣嘅。我哋會睇呢個第一個部分。咁我哋睇經文啦。第4章1至9節，孩子們要聽父親的訓誨，留心明白道理。因為我給你們好的教導，不可離棄我的教誨。當我在父親面前還是小孩，是母親獨一嬌兒的時候，他教導我說：你的心要持守我的話，遵守我的命令，你就會存活。要獲得智慧，會獲得聰明，不可忘記，也不可偏離我口中的言語。不可離棄智慧，智慧就庇護你；要愛他，他就保護你。智慧為首，所以要獲得智慧。要用你一切所有的換取聰明。高舉智慧，他就使你升高；擁抱智慧，他就使你尊榮。他必將恩惠的華冠加在你頭上，把榮冕賜給你。剛才好感謝主席啦，佢哋帶嘅敬拜嘅歌咧，好意外我係唱粵語歌嘅人啦，但係有幾首我都唔識㗎我好特別覺得佢哋為咗配合經文、配合主題，可能揀咗一啲我哋冇咁多唱嘅歌啦。但係嗰幾首歌確實係關於高舉智慧、選取智慧咧，係好配合今日嘅信息。咁
咁喺呢件事上，我哋話原來經文咧有對我哋父母親咧有一個好關鍵嘅提醒。原來我哋有一個好關鍵嘅角色，除咗剛才黑板嘅提款機同埋一個叫做私人教練之外咧，我哋應該係點樣睇咧？原來經文話俾我哋聽，應該有重拾翻我哋父母應有嘅角色啦。父母應有嘅角色咧，陣間會有3個部分啦。關於佢尊貴嘅身份，一個趁着子女仲細嘅時候做，同埋我哋要傳達可靠嘅信念。第一個好關鍵嘅就係經文提到，孩子們要聽父親嘅訓誨，留心明白真理，因為我給你們好嘅教導，不可離棄我的訓誨。呢個點樣為之好嘅教導？作為父親要俾嘅呢？我哋見到經文提到嘅，原來同以弗所書類似嘅。以弗所書所提嘅就係我哋要作父母嘅唔好惹兒女嘅氣，要照着主嘅教訓警戒養育他們。呢個作為父母親，作為教養仔女一個好關鍵嘅角色咧，係父神設計俾我哋家庭嘅。呢個唔係我哋話自己想點樣就點樣，唔係世界定義，而係神定義，命定我哋有一種嘅角色。我哋應該按着呢個藍圖、呢個設計去睇翻我哋生命嘅本質。呢個世界有好多壓力、好多嘅情況，其中要揀咩學校做咩工但係呢啲原來好關鍵嘅，更有核心嘅就係有乜嘢係必須要我哋教，唔係社會俾我哋，而係我哋作為父母應該俾嘅呢。但我哋話好多時候呢，學校被視為一個正規嘅一個場所，但我哋亦都好多時呢，好容易假手於人，將我哋一啲好關鍵嘅教導俾人去做，自己只係負責經濟其他嘅層面。有時甚至話學校幫我處理教仔女一啲嘢，甚至我哋將屬靈嘅部分都覺得教會會教嘅咯但我哋自己冇教喎呢個係好大嘅問題。其實而家嘅教育系統我哋所謂嘅同家庭咧都係一個唔同嘅方式嘅。我哋學校係一個所謂正規嘅教育系統，但係家庭係一個非一個系統性嘅，我哋話另一種嘅方式去教導。我哋嘅文化話俾我哋聽，可能仔女讀嘅學校教育嗰度係好重要，我哋一定要守住嗰一關。但係我哋亦都話，原來我哋人生有好多嘅層面咧，係喺我哋學校學唔到嘅，唔喺嗰個正規嗰種嘅學習模式去學嘅。學校有好多學科、好多知識、好多嘅資料事實，但我哋話人生有好多嘅層面，包括我哋生活嘅智慧，從心而嚟嗰種嘅判斷，好多我哋係書本入邊睇唔到嘅嘢。我哋教育嘅目標應該係比單單學一啲我哋嘅學科資訊更加重要。西方嘅傳授嘅主要係一啲我哋嗰啲嘅學科性嘅知識，有好大嘅規範性。但我哋話教育一個人咧，應該有更多嘅元素，有好多品格、行為、態度嘅嘢。點樣為之一個有意義嘅人生？我哋作為呢啲都係我哋好關鍵，作為一個人。但我哋好多嘅調查都發現咧，原來正規嘅教育咧，好多時好失敗嘅係乜嘢咧？好多人讀咗好多書，讀完大學再讀都好咧，但係個社會我哋發現製造咗好多叫做專業嘅學生，甚至我哋有時稱為高分低能點解會走出嚟呢？就因為我哋社會入邊發現咧，擁有大學學位甚至更高知識嘅人，唔代表嗰個人一定更加成熟，更加懂得去點樣作為一個人。教育嘅其中一個目標咧，唔係單單幫助年青人過渡去成長工作嘅情況，而係一個整個核心問題咧，係一個成熟嘅問題，係一個家庭入邊先俾到佢嘅一啲嘅情況。我哋話呢啲就係我哋作為父母好尊貴嘅角色。呢啲你幾時開始做呢？其實從仔女開始細嘅時候，我哋都要開始做啦。經文提到，當我喺父親面前還是小孩，是母親獨一嬌兒嘅時候，就喺我細個嘅時候，父母已經咁同我講，分享一啲重要嘅訊息。有啲父母咧認為，哎呀，屬靈嘅嘢啦，等遲啲先講啦，等大家佢長大咗，有多啲理解能力，慢慢去判斷，佢慢慢會明啦。等遲啲先講啦，呢啲嘢咁深唔即係同佢講㗎。我哋嚟到教會都係簡單啲遊戲故事得㗎啦。但其實我哋話聖經話俾我聽，原來唔係嘅。從我哋細開始就要聽一啲硬嘅道理、重要嘅道理，要趁着佢哋仲係細嘅時候打入佢哋嘅根基，讓佢哋明白。趁佢哋仲有開放嘅心嘅時候，容易去接受。當我哋話我哋唔理唔處理嘅時候，其實佢哋學緊乜嘢呢？嗰度教育系統係乜嘢嚟嘅呢？就係佢喺學校老師同學
我哋咧佢睇依家好多嘅出邊嘅媒體灌輸俾佢哋嘅知識，我哋話佢哋好容易受到影響，被塑造為成另一個嘅版本。我哋話要更早嘅從佢哋真呢個嘅場所，讓佢哋更早去被影響，願意佢哋喺一個愛嘅關係當中去明白。我哋話管教仔女咧，唔係一種操控式或者一個好威嚴性地去指責引導佢哋，而係帶住一個愛嘅語言去到佢哋嘅心入邊，讓佢哋明白父母為佢哋好，俾一條好嘅路佢哋。呢啲都需要我哋去用心去經營。有少少嘅例子啦，我啲仔女見到佢哋而家大咗啦，但我攞翻佢細個啲例子啊嚇。我個女細個時候咧嚇，遮住一段字嚇，咁又話爸爸好愛你住你乜嘢啊，跟住我回佢好愛你啊，不過預備緊講道啊，我最快翻嚟啦嚇，類似咁啦嚇。你見到下低嗰個好多心咧，我個女打嘅喺個攞佢媽媽嘅電話嘅 WhatsApp 嚇，我就簡稱為喪心病狂啊嚇，咁樣佢係掛住我嚇。咁我哋呢啲愛嘅對話當中咧，睇到其實女係掛住爸爸，爸爸都係記得佢嘅嚇，咁我亦都喺好多時間咧，我記得從細開始咧都有啲陪伴佢啦，可能佢都覺得唔夠啦，永遠都唔夠嘅嚇，陪佢玩呢樣，陪佢玩嗰樣。其實嗰個仔咧同樣係啦，有啲叫做咩治療而個畫畫嘅治療咧，同我哋講話原來我個仔咧個好健康嘅心靈幅畫有啲好健壯一棵樹，有啲好大嘅果實有時話一間屋咁樣，佢覺得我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家庭氣氛啦。我個仔寫好耐之前佢對我嘅愛嗰樣嘢，我哋話呢啲嘅情況咧，都係過程中不單止係口頭啦，我確實喺我哋嘅優先，我哋嘅生活中，我哋都對仔女好關注，而且咧喺過程中，我哋自細咧都俾佢哋一啲屬靈嘅材料咧。我覺得咧靈修咧唔係成人嘅專利。好多時自細咧，其實係有啲合適嘅材料，佢哋可以明白真理啦。嗰陣時我哋用一個奇異恩典啦，而家仲有活水嗰樣嘢，我哋都會買，希望咧佢哋每日去做。確實佢哋真係每日有靈修啦。從細開始，我哋同佢讀聖經、去睇故事同埋做靈修咧，佢自己依家佢哋每日都做嘅。其實我個仔依家讀第3次聖經啦，好感恩啦21年讀完一次，25年一次，依家佢讀緊中英文又一次啦。咁我個女都係跟哥哥一樣啦，都會讀啦。我哋話呢啲嘅過程中，我哋都從愛嘅關係傳遞一啲好關鍵嘅信息，陪伴仔女成長。我哋亦都睇到咧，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傳遞一啲好關鍵係乜嘢咧？可靠嘅信念俾我哋啲仔女。經文入邊提到，父親教導我，你嘅心要堅守我嘅話，遵守我嘅命令，你就存活。呢個內容咧，不單止係一個貼近申命記啦，而且我哋見到咧嗰個用語啦，我哋話都係好似申命記咁講咧。今日所吩咐你嘅要記喺心上，你要將呢啲事不斷教訓你嘅仔女，無論係屋企坐下躺下都要講。原來我哋呢一個年代最關鍵要傳授俾仔女，就係呢啲正確嘅從神而嚟嘅一啲好關鍵嘅故事，好關鍵嘅遺產。我哋每一代人到底留低啲咩遺產？乜嘢係我哋最關鍵、最核心，希望仔女去傳承嘅呢？除咗金錢，除咗我哋嗰啲嘅屋，除咗我哋各樣嘅嘢之外，有乜嘢俾佢哋呢？原來呢個好關鍵，就係我哋家族入邊咧傳承緊一啲真理，一啲我哋所睇重嘅價值觀，我哋俾佢哋一啲人生嘅洞見，一啲嘅經驗，係我哋好想佢哋得到嘅。有時我哋話：哎呀，家族傳統嗰樣嘢係咪好嘅呢？有時覺得：哎呀，都唔落伍㗎啦，會過時㗎啦。其實係點樣一件事呢？我哋話，如果呢個只係一個死嘅傳統，所謂傳統主義呢，其實係冇意義嘅。傳統主義係乜嘢呢？就係嗰啲活着嘅人所持守嘅死嘅信念。但我哋俾佢係乜嘢呢？係一個活嘅信念。我哋所相信嘅傳統係我哋生人死人都好，我哋所遵守嘅一個活嘅信念，能帶領我哋去面對各種難處。我哋盼望我哋能夠喺生命入邊將嗰種關鍵一啲好核心嘅問題，我哋好睇重嘅、好影響我哋嘅嘢，能夠幫助下一代同樣傳承到人生有嘅使命、價值，同埋面對各種困境點樣可以突破呢？我哋就要好好傳俾下一代。但係好可惜咧，有陣時我哋人啦特別亞洲中國人咧，都會好多時將我哋傳俾下一代係乜嘢咧？係將我哋自己嗰種嘅
諗法，我哋個人嘅未有能力去完成嘅夢想投射喺仔女身上。有時細個讀書唔好啊，想細女讀好啲書。細個賺嘅嗰份工好似揾錯行業啊，希望佢入到一種好嘅行業。我哋全部將我哋做得唔好嘅嘢，盼望仔女做得好，就將嗰啲擺咗落去，但係反而冇將一個真正對佢好嘅事情去擺喺佢身上。點為之對佢好呢？嗰條好嘅信念呢，就係從上帝而嚟一個好關鍵嘅信念。我哋話經文所提到嘅一個用語，他教導我，你嘅心要持守我嘅話。到底他教導我呢句説話講嘅係作者嗰個嘅用語係佢作為父親講緊佢爸爸同佢講定點樣呢？我哋相信呢段説話就係代表咗3代嘅關係啦。佢爸爸細個同佢講嘅嘢，依家佢同個仔講翻，呢個就係佢家族傳承嘅一個好關鍵嘅核心嘅價值信念，係佢哋作為父母、作為佢哋家族成員，覺得一定要傳承俾佢仔女呢啲嘢。事實上，我哋嘅價值觀，我哋所想嘅都會影響緊仔女。我哋嘅生命嘅焦點會影響佢哋嘅取態。我哋睇重嘅嘢，佢哋會睇重。我哋敬虔嘅生活會影響佢哋敬虔嘅生活。我哋睇重物質生活，同樣佢哋會。我哋如何敬拜，佢哋同樣會嘅。聖經話俾我哋聽，唯有一啲經得起考驗嘅嘢，先係值得傳承俾下一代。所以箴言嘅作者，我哋見到佢係非常執着重視，呢個唔係偶然，亦都唔係佢自己創造嘅方式，而係我哋要將呢個好關鍵嘅核心嘅問題擺喺我哋生活當中。我哋盼望呢啲嘅智慧，神俾我哋而嚟嘅一個指引，能夠成為仔女生活嘅指南針，讓佢哋喺每時每刻都意識到上帝喺佢生活中係與佢哋同在，上帝係愛佢，予以引導佢，讓佢唔會喺過程中迷失反叛，離開上帝。但我哋話呢啲事都唔係偶然，唔係必須會有嘅。聖經都俾我哋睇到好多負面嘅例子，例如喺提摩太後書嘅時候，我哋見到咧，呢個提摩太嘅從外祖母母親到佢嚟講係一個非常好嘅傳承。但我哋睇到嘅更多係一個唔好嘅情況。喺士師嘅年代，好多人見過神蹟，好多人經歷過好大嘅事情。出埃及之後打過好多仗嘅，但我哋見到每一代嘅人都每況愈下，經歷緊一個失敗又一失敗。同樣我哋見到喺撒母耳記，你見到以利係唔掂啦，撒母耳都係出現同一個問題，都係唔能夠將屬靈嘅傳統傳遞俾仔女。我哋話：哎呀，點解會咁樣嘅呢？原來呢啲事都唔係理所當然，係我哋必須要努力去參與喺傳承嘅工作當中。點樣可以有效傳承呢？第一樣，我哋要以生命去高舉見證呢個生命之道。我哋都要有終身學習嘅榜樣。點樣去高舉呢？經文入邊咧提到佢要得智慧，要得聰明，勸喻佢哋。你見到重複嘅字眼啦，包括係原文嘅嗰個好關鍵嘅字眼，要獲得智慧，獲得智慧換取聰明。呢啲字眼出現咗幾次喺經文入邊。我哋話呢種要活出嚟，要得到智慧呢種過程咧，換取嗰個字眼咧，就正好似係《路得記》入邊嗰種愛情故事。波亞斯用一切嘅嘢去換取迎娶路得。呢個我哋話一種擬人化嘅方式咧，好似你最愛嗰個女仔，你要追佢咧，盡晒一切辦法要得到佢為止嗰種嘅心咧。呢個就係我哋獲得智慧嗰種嘅過程。我哋好盼望，好珍貴嘅嘢，你一定要得嘅。佢咁樣勸喻佢嘅仔，盼望佢能夠得到。另外，從一個正面之外咧，從反面嚟睇，就係唔好離棄，唔好離開。離棄呢個就我哋話好關鍵嘅藍色嘅字眼，兩次提到，唔好離棄呢個智慧。我哋必須要好好活喺當中。就正如所羅門所尋求嘅，佢講：求神俾我有智慧，懂得判斷，唔好做錯，懂得有是非嘅。我哋今日都一樣要有呢種嘅心。其實有好多個例子話俾我哋聽，呢種嘅心態，我哋高舉生命之道嘅智慧，必須喺家族入邊大大傳承嘅。其中一個我諗可以睇嘅例子咧，就係一個家族生意叫做李錦記嚇，識唔識啊？賣醬油嘅嚇，咁華人都會用嘅嚇。李錦記其實咧已經有話好耐，1888年開始由小嘅攤位發展到一個大企業。我哋話有好多時叫做咩富不過3代，但係佢成功傳承到4、5代嘅接班人。跨國嘅企業呢個我哋話已經有超過100年啦。
點解佢哋做到呢？佢哋第二、第三代嘅時候睇過一個好關鍵嘅問題，生命入邊覺得好困難嘅就係經歷過一啲所謂骨肉相殘爭家產嘅情況。佢第三代嘅接班人呢，其實見到有咩反目成仇、家庭破裂，佢唔希望呢啲事再發生喺仔女身上，所以喺嗰段時間佢哋就突然間團結起嚟，要揾到一個核心嘅理念作為家庭家族生意嘅基石，所以佢決定一齊召開會議，以家族嘅生意去做好。後來佢哋就訂立咗一啲規則喺入邊咧，去成立咗一個叫做家族委員會。家族委員會除咗家族成員之外，佢有其他人去參與。佢盼望呢個家族生意係一個永繼發展嘅，就唔係淨係一代有錢就算，係盼望繼續做落去。入邊有一啲嘅諗法，例如私利及人，每個成員都要站喺對方嘅角度去互利，整體嘅角度去睇，唔係淨係我方便我好，而係為咗整體嘅利益去諗。另外有啲好關鍵嘅倫理嘅問題，三不原則，唔好太遲結婚，唔好離婚，唔早要婚外情，呢啲對於家族一個維護品格同埋整個家族嘅感情嘅。我哋見到呢啲嘅經營各樣嘅地方，我哋見到佢能夠一代一代傳承，令到佢家族到今日為止都有好好嘅經營。佢呢個家族真係㗎，每3個月開次會，持續4日嘅開會，好認真去討論嘢。每次佢都睇到呢種家庭嘅憲法入邊有一啲嘅規律，點樣喺家庭中可以作為一個關鍵嘅培訓。我哋話呢個人作為世俗嘅家族都懂得咁做，我哋又如何呢？其實每一代人我哋應該都有類似嘅概念，我哋應該將神俾我哋一啲好重要嘅遺產，我哋家族所經歷嘅一啲經驗傳俾下一代。但係好可惜，我哋有時都放錯焦點，我哋將世上嘅財富、尊榮或者某啲學位各樣嘅高薪嘅工作視為人生必須追求，我哋又將上帝所謂嘅生命之道擺咗喺一邊，到有需要嘅時候，嗰啲只係輔助性，使你成功嘅一種工具罷了。而嗰啲本身更重要嘅價值，反而唔係我哋核心重視嘅嘢。我哋話好關鍵嘅就係我哋懂得去分辨啊！有一本書叫做《作孩子嘅心靈導師》，佢提到我哋父母嘅目標應該係點樣呢？傳承一個充滿活力、使人蛻變嘅一種嘅信仰。佢涵蓋咗孩子喺眾多雜音入邊辨別到神嘅聲音。孩子聽到神嘅聲音嘅時候，懂得渴慕順服佢。佢唔係淨係靠自己，而係依靠聖靈嘅大能去順服佢。盼望我哋都能夠引導仔女咧面對上帝。順服上帝嘅心意，唔係我哋嘅心意，唔係我哋嘅藍圖，而係上帝喺佢心中有一個好關鍵嘅種子。我哋自己咧，我自己作為我嘅家庭咧，我對父仔女咧都有啲嘅諗法，有啲盼望。你仔女嘅名咧思行唔係三思而後行啦，係思想遵行神嘅説話啦敏心係敏鋭上帝嘅心意呢個係我哋對我哋仔女一啲嘅盼望啦。其實從細開始咧，我哋都同佢分享咧，最叻唔係淨係成績能力，而係最叻係乜嘢咧？聽天父嘅話其次係聽父母嘅話咁其實仔女都有用心讀書啦。呢個女最近成績見到A 晒喎 A 加喎，但我最緊要咧睇到最右嗰部分咧，個態度 A 晒，我好感恩即係唔係淨係成績，而係個心個心好緊要。除咗成績之外，其實我唔係淨係睇到 A 開心，最開心反而係見到咧學校老師嘅一啲評語啦。例如我個女對佢課堂嘅參與、對人嘅幫助、對嗰種嘅班入邊嘅氣氛嘅建立。我個仔咧都係以前佢比較弱嘅，同人嘅關係容易驕傲、容易傷害人嘅。慢慢佢懂得點樣去參與個課堂入邊更好嘅配合。我見到呢啲嘅都係唔係淨係成績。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成績成功先係重要嘅，但我哋睇見原來學習嘅態度係更關鍵，比單知識更重要，就係追求知識嗰個興趣。當佢哋有求知欲，當佢哋有解難嘅能力，當佢哋有一種決心，有好多嘢佢哋自動會做到嘅，就唔需要單靠老師。過去我哋話好多人都係不斷鬥啦，人生嘅目標就好似鬥贏咁樣，攞到分數就等同我哋嘅成就。但我哋發現唔係嘅，其實佢過程中已經贏啦。我哋話人嘅好關鍵就係一種同理心，對人嘅嗰種嘅睇法。我哋話懂得去咁樣諗係好關鍵啦。同樣
點樣用錢，點樣去睇經濟嘅問題，都係我哋去希望同佢教導啦。例如食嘢幾錢我哋都會不斷去討論，值唔值得咁做。我哋好多嘅消費活動咧，都唔係同嗰個生命掛鈎好大嘅。好多時一啲好簡單，例如捉棋嘅嘢，都能夠唔使錢嘅嘢，都能夠我哋生活嘅娛樂。我哋舒展身心嘅時候，我個仔以前中意摺紙啦，而家係中意講其他嘢。我哋發現好多時嗰種價值觀反映喺乜嘢地方呢？就喺個日常嘅習慣入邊。有一本書叫做《家庭習慣》，佢提到管教仔女並非喺每定嘅特定嘅時間進行啦，而係貫穿喺我哋生活嘅每個準則入邊。管教係我哋養成習慣、持守嘅嗰種嘅節奏規律入邊進行嘅。對每個家庭嚟講，我哋都要將呢件事睇為有意義嘅。我哋要學習點樣呢？將終身學習睇為我哋最好大嘅榜樣係，我哋要做好樣嘢。我哋唔係話我哋已經得到啦，我哋都同樣要不斷去學，讓仔女睇到我哋作為父母嘅都不斷去學習嘅重要。我哋懇求父上帝俾我哋智慧，讓我哋唔好停止啦嚇。其實我都不斷有繼續學習點樣做爸爸啦，可能未做得最好，我個女投訴我嘅會扣我分嘅嚇。不斷我要覺得未係滿分啦，我要態度攞 A 啦嚇。成績我個女未俾到 A 我嚇，但係我要努力嚇。咁但係喺過程中點樣去做呢？我哋都有榜樣，讓仔女睇到喺挫折失敗入邊點樣定位自己啦。有時一種個所謂嘅自尊感、自卑感，我哋俾仔女一個好關鍵嘅角色。好多調查發現，父母點樣去睇自己、自我形象係好大影響仔女嘅。我哋同樣喺個過程中不斷去學習、不斷去定位、不斷去睇見上帝俾我哋嘅肯定嘅，我哋就能夠去做好。最關鍵嘅，即係我哋懂得去終身將上帝高舉，將佢嘅智慧高舉，將榮耀歸俾佢。人嘅成就遠遠唔及上帝。我父親俾我一個好關鍵、好核心嘅一啲信念。我爸爸以前一個見證啦，佢轉會嘅時候寫過一篇佢嘅得救見證。佢提到佢好後生已經做警察，喺警隊有啲唔好嘅習慣，後來有粗口成啊，但係後來信主好多生活嘅改變。但係好經歷好大嘅改變就係佢有嗰個狂躁抑鬱症啦，即係 bipolar 啦。咁喺過程中佢失去工作能力，但係竟然透過我媽媽一個差唔多40歲可以出嚟工作嘅情況，仲揾到可以養活我哋一家四口嘅一個情況嘅工作。呢件事嘅奇妙，讓我哋睇見上帝喺當中保護我哋。呢啲就係我哋家族入邊好關鍵嘅情況。成個家族我哋嘅最關鍵係上帝喺當中。所以到現時為止，我自己嘅原生家庭留俾我一個好大嘅遺產，就係對上帝嘅信靠。嗰樣嘢唔緊要嘅，最緊要有上帝喺當中，一切難題可以影響。我哋發現好多嘅嘢，如果冇上帝當中，我哋靠自己係差好遠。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好大嘅祝福。與我哋一樣啦，我哋生命中同樣有能夠被上帝重新使用，重拾我哋嗰個作為父母嘅角色。我哋懂得點樣去將關鍵嘅生命之道傳承俾仔女，我哋自己都懂得點樣有效去傳承啦。包括我哋生命真正高舉佢嘅，喺無時無刻所有細節中，其實我哋生命係點樣活嘅呢？我哋係咪終身去學習，終身去榮耀上帝？呢都係好關鍵我哋生命嘅要素。與上帝祝福我哋，亦都祝福我哋嘅家庭。感謝大家。